啲男裝內衣褲我睇下。哦，你要邊一種咧？你要邊種啊？小姐，你要邊種內衣褲啊？我要男人嘅。我知，咁你要邊種牌子啊？梗係要我最好嘅啦。哦，呢種咧，呢種又襟洗又唔變質，好多人都中意用㗎。啱唔啱啊？啱，好啊。咁你要幾大嘅？我唔知嘅，幾大係幾大啦。咁你嗰位先生有幾上下身材到啊？大約咁高咁大到咧。38號咧。嗱，你攞翻去俾佢睇過，如果係唔啱嘅，拎翻嚟我同你換咧。唔該晒你。要幾多套啊？4套咧。幾多錢啊？32蚊。唔該，你等一陣，因為呢度得2套，我叫人上貨倉攞來俾你啊。唔好啦，我俾錢你先，你同我送去啦，好嘛？咁好。請你留低個地址啦。我覺得你好似好面善咁，唔知以前喺邊度見過你咧？哦，咁唔出奇啊！我成日都企喺呢度，或者你嚟過呢度買嘢，咁就覺得我好熟口面啦。唔係咧，我真係好似見過你咁嘅。請你算我唐突啲問你一句啦，你結咗婚未㗎？未。咁我或者真係認錯人啦，對唔住嚇。唔緊要，多謝你。想買啲咩咧？我哋睇下啫，隨便參觀啦。多謝。過嗰邊睇咧。過嗰邊？嗰邊啊。過嗰邊做咩？同你買底衫褲嘛。我啲底衫褲仲好好，唔使買，不如走啦。好咧，跟我嚟啊！嚟啊！唔該，攞啲底衫我睇下。咦？頭先買嗰啲唔啱啊？啱，我想買多2件啫嘛。你睇下啱唔啱？啱。你要自己睇下先得噶嘛，未睇過點知啱唔啱咧？得㗎啦，你揸主意。啲男人真係冇心肝嘅啫，買埋嘢俾佢都懶得睇喎。喂，你擰過嚟啦，而家塊面爛嘅咩？幼文，乜原來係你呀？表嬸，好嘛，唔見耐。表嬸？哦，我明啦。哦，乜原來你買啲內衣褲就係買俾佢啊？唉，你早啲講啊，我計平啲俾你啊嘛。我同幼文係老朋友嚟噶。乜原來你唔係個表嬸嚟嘅咩？梗係唔係啦，我邊時有咁好命，有咁大個表侄啦。喂，老朋友都唔使咁嘅，一娶咗老婆啫，就連舊巴領都變咗表嬸啊！哈，呢種人真係反面無情噶噃。喂，你嫁咗啲咁嘅老公啊，真係唔使恨啊！翠兒，我哋走吧啦。陸太，如果你買內衣褲俾佢着，就要買大1號至啱，因為佢嘅身材我最熟悉噶啦。翠，原來你同佢佢亂講，佢亂講嘢。原來你都冇轉位。你聽我講。
係喺度眨眼，你叫你唔好講，你仲講咩？斬你個頭！英兒，咩事啊？哦，頭先有兩公婆嚟買下嘢，咁啊嘈起交上嚟啫嘛。